哇，終於到啦！最近北韓嘅 Starbucks， 哇，對面就係北韓。大家早晨，我係 AP， 歡迎收睇呢個嘅突發事務所。今日呢個突發事務所非常之突發地嚟到呢個嘅首爾。事緣就係因為幾日前我睇到個新聞，就非常之勾起我嘅興趣嘅。因為並唔係好多題材可以勾起我嘅興趣拍呢個突發事務所，同埋突發嘅嘢咧，講真日日都好多。不過咧未必有能力可以去到拍，但係今日咧我哋應該係有能力拍到，所以就嚟咗啦。咁新聞題目係咩咧？最危險 Starbucks 距離北韓 1.4 公里開槍，過軍事檢查站嘆自由咖啡挑望鐵幕朝鮮，冇錯啦。呢間 Starbucks 咧就係喺呢個嘅南韓金浦市愛怡豐和平生態公園嘅觀望台上邊。今日咧我哋就去呢個地方啦。咁因為呢刻咧北韓咧其實係冇開放旅遊嘅。如果大家想去了解下北韓啊，想睇下北韓去唔到咧，就可以去呢間 Starbucks。咁但係出發前咧係波折重重。我想講咧，其實琴日咧我已去過，但係失敗咗。係發生咩事咧？咁話說咧，我就睇好多唔同嘅路線啊等等嘅東西啊，發現咧其實咧最划算啊同埋最快都係搭 Uber 直接去到嗰度。咁如果由首爾市區出發咧，搭 Uber 應該個零鐘左右就到啦，大概價錢係6萬至5萬won左右啦。咁你計翻來回就應該10萬左右啦，係咪先？咁我琴日就搭咗呢個嘅 Uber Taxi 直接去到嗰度，然後個門口咧係一個軍事檢查站嚟嘅。咁我就諗住話，檢查完就上去啦，係咪先？點知咧，原來係要預約噶，我冇預約啊，跟住佢叫我 go home 啊。我搭咗個幾鐘頭車，我俾咗5-6萬喎，跟住佢叫我 go home， 佢話 go home，come back tomorrow， 咁我就今日就再 come back 啦。所以琴日係未去到咧，已經冇10萬喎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唔係韓國人咧，去呢度咧係有少少複雜嘅。有咩複雜咧？第一樣嘢咧就係預約呢個問題啦。咁其實一開始我喺新聞嘅時候都睇到佢寫住話要預約啊等等嘅東西，但係咧佢嗰句係好巧妙，佢寫住話你入去要預約，旅客則要攜帶護照。我以為嘅意思係韓國嘅朋友就要預約啦，旅客就拎 passport 啦，即係佢話旅客則要攜帶護照，個新聞寫住，咁我就以為咁樣啦。結果係唔係旅客都要預約，咁都唔緊要，咁咪預約係咪先？我琴日咧研究咗差唔多1日點樣預約，我發現佢哋官網咧係得韓文啊或者英文啊，但英文係冇得預約嘅。你喺英文版嘅網站撳咧係揾唔到預約呢個掣，跟住你韓文版咧就可以。但係咧韓文版又好神奇嘅。首先第一樣嘢你有韓國電話啦，咁啊好多人買 SIM 卡可能都會有嘅。咁另外啲資料咧基本上全部都冇問題啊，打字係咪先？咁另外啲資料都好普通嘅，都係人名啊、生日嗰啲咁嘅嘢啫。不過有一樣嘢咧，佢就有個入場費，咁入場費咧成人咧就3000won啊嘛，咁我諗住俾錢啦，但係佢入邊所有嘅 payment 咧都係冇我哋嘅嗰種 payment 嘅，即係冇 Master 啦，冇 Visa 啦，佢全部都係要用韓國銀行嘅嗰啲 bank 等等啦。唯一一個咧比較熟悉嘅就係 Citibank，咁但係 Citibank 我懷疑佢都要韓國嘅 Citibank，咁啱我就冇 Citibank 嘅信用卡，咁我問人借一日咧都係咧未借到，咁最後我點做咧？我本身係真係放棄咗啦，我已經諗住話，唉，算啦，今次嚟韓國一條片都拍唔到，浪費晒機票酒店錢。但係當然大家知道我哋拍緊呢個片頭就知我哋成功咗，我哋即刻不斷係咁周圍揾啲旅行社。琴日我揾好多間旅行社，終於係揾到有一間喺首爾嘅，應該香港開嘅旅行社。我即刻同佢講話，我想去呢度，等幾錢？我想包車司機來回，跟住可以幫我登記埋入場嘅。最後竟然係22萬won就搞得掂，哇！我琴日搭車來回都用咗10萬，我而家有司機喺嗰等埋我走，跟住幫我預約埋等等所有東西都22萬won，即刻出發，估唔到又俾我搞掂。但係其實我想話咧，去嗰個地方咧，可能真係要揾呢個嘅旅行社啦，或者一定要自己識揸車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上網睇過一個位咧，佢明明寫住話你可以搭車然後步行上去，但係咧我又睇另外一篇報道咧，佢下邊寫住話嗰條路咧淨係俾車行唔俾人行，咁啊非常之複雜嘅，係好似我所講啦，韓文版同埋英文版寫嘅嘢咧都唔一樣嘅。嗰度咧其實咧叫唔到 Uber， 同埋嗰度係山上面，應該都係冇的士。你要喺嗰度行翻落嚟，我諗都要行1個鐘。架車嘅司機人名啊，同埋車牌咧都仲要登記。一般旅客要去咧，我覺得都比較麻煩。咁而家咧其實咧我哋差唔多要出門口啦，因為我約咗司機咧係呢個豬腳小姐定豬手小姐 anyway 咧，佢哋4隻都係腳啦或者手，因為要食個早餐先，然後咧我哋再出發。咁我哋一陣咧就可以見到呢個北韓嘅土地啊！我見到北韓嘅土地之前咧，我再分享一個最後嘅故仔，就係咩咧？好神奇！我想同你講啦，前日嘅朝早啦9點幾，我醒咗，我就坐咗喺張床度，跟住突然之間咧，我聽到啲嘟嘟聲，係咩聲咧？酒店房門喺度撳密碼入嚟，原來係應該有人撳緊我房門口嘅密碼，但係撳錯咗。咁我喺度忙啦，我以為係清潔人員或者酒店嘅職員，你唔知點啊？跟住我就用英文問，我就問咩事啊？因為冇人應我，仲喺度試緊密碼，即係試咗4-5次都係失敗。咁我仲用英文問咩事啊？咁樣跟住咧傳嚟一把廣東話聲，把聲仲要好似我父親。佢話開門，我心諗點解？
我講英文喎，都你同我講廣東話嘅，即係唯一嘅原因咧，可能佢係走錯房，佢咁啱係香港人咁樣咯，機率唔大咯。因為我呢間酒店遇到嘅香港人好似得2個人係咯，然後我仲要講英文，我唔知點解佢講廣東話，即係好純正開門咁樣。咁最神奇都唔係呢樣嘢，最神奇係咩咧？就係咧佢試緊密碼啊嘛，佢失敗咗咧嗰下咧係幾秒嘅事啊！我諗住望下防盜眼睇下佢個樣係點啦，係一個人都冇，好短時間啫，我又聽唔到附近人閂門，可能佢真係咁啱喺呢幾秒走咗，我唔知道咯，搞到我呢2日都有陰影，我好驚真係有人無端入到嚟，然後將我斬開9件咁樣。故事大概就係咁啦，我哋差唔多遲到啦，係一陣上車嘅時候再同大家再見。上車啦！我想講呢個豬手小姐原來冇1人餐，一定要叫個2-3人餐，超大盤，完全食唔晒，救命！咁我哋而家出發啦，路程應該個零鐘，如果唔塞車話1個鐘就到。我想講我哋 book 咗酒店機票之後呢，10分鐘咧韓國就宣布戒嚴，雖然而家咩事都冇，不過都仲有啲示威活動咁樣，但係真係好邪，哇！我人生去第3次嚟韓國，竟然 book 完酒店機票10分鐘，真係10分鐘就戒嚴。Oh my god！Is this you？ my son。哦，我仲諗緊呢咁後生嘅喂，春上沿路咧其實都好多 Starbucks。大家都知韓國人其實好中意飲咖啡，到底呢間咁近北韓嘅 Starbucks 啲咖啡會唔會特別好飲？好啦，而家揸咗半個零鐘咧，開始見到個鐵絲網。我諗係因為咧，我哋越嚟越接近北韓，所以咧就有啲鐵絲網出現，越嚟越荒蕪。好似我想當年去呢個九州荒廢旅館咁樣，我哋咧應該差唔多到呢個怡豐和平生態公園嘅入口啦。琴日咧我就喺個入口咧折返，因為我冇預約嘛。但係其實我想講，即日預約都可以嘅，我估係啦。不過咧，琴日我去嘅時間太晏，因為佢好似係一個鐘咁樣預約。我今日就預約咗2點半到3點半咁樣。呢個公園可以收5點，即係最晏入去咧就係3點半到4點半。我今日4點去到，所以佢就話咧而家冇得預約，同埋佢人數限制。不過咧我諗都唔會爆，每一個時段我都見到仲有空位，所以應該好少機會爆。我哋終於到啦，而家喺個公園嘅門口。哇！我想講咧，今日車同埋旅遊巴多過琴日好多好多，而家超級多人喺前邊。咁前邊就係個軍事檢查站，咁我哋檢查完咧就可以上去呢個公園。사장님 예약을 했고요. 예약하셨으면 주차장으로 들어가세요. 完全聽唔明，好驚有咩問題。一陣佢哋話唔俾車上點算？ School bus. 哦，we gotta take the bus。哦，我原來喺度泊車嘅，要搭架巴士上去。我以為可以揸車上去。啊，唔係登記個車牌點樣上去嘅咩？風和日麗嘅下晝，呢度又好似唔係特別凍，同首爾市區差唔多。我諗而家溫度都介乎1度2度咁上下啦，下晝係凌晨就最低可以負6度啊！今日又話要登記車牌，咁登記嚟做咩？就係泊車。呢個位就係軍事檢查站啊。passport。 외국인이시거든요. 네, 감사합니다. My car。 哦，your car。OK，佢都話係咪先？登記咗車牌就可以上去。咁我哋而家又行翻上架車度。咁我而家諗下，其實咧，就算你唔揸車嚟都冇所謂，只要你預約咗嚟到，原來都有 shuttle 搭上去。咁應該佢都有 shuttle搭翻落嚟。啊，都幾方便喎，唔使真係揸車上去。好啦，呢邊有啲韓國嘅軍人啊。 차 가지고 올라가시라고. 여기 있습니다. 혹시 여기 입구 촬영하셨는지 알 수 있습니다. I don't speak Korean. 이거 말고 문자. 到底咩事？ 퇴장할 때 티켓도 보여주셔야 됩니다. 네, 나가실 때 여기서요? 아, 네, 고맙습니다. 冇事，安全。哇！嚇死我，波折重重。我以為做咩？係咪因為就快夠鐘上唔到去？我哋 book 到3點半啊嘛，而家都3點2，係咪上唔到去啊？哇！嚇死我！睇下啲人都行到落嚟，原來唔係淨係車可以上去落去，人都行得。我琴日知道咧，今日咧我會嚟到呢度咧，所以我琴日突然睇咗咧10大咧脫筆嘅方法啊。原來呢個第1名嘅方法咧係做呢個精英。如果你係精英階層啊，你就可以好容易咁脫筆。不過呢啲我哋唔好講咁多，低調啲。我哋唔好抹殺去北韓嘅可能性。到時去到金童子睇到我啲片咧，咁就唔係幾好意思。哇！我哋到頂啦嘛。好啦，終於到埗啦。到底間 Starbucks 喺邊度咧？呢度有個展覽館可以入去望望。Starbucks 就冇，不過有間 cafe 係。咁即係呢度本身間 cafe 上邊有間 Starbucks， 咁咪搶咗生意咯。展望台一個高處，我諗我哋係上去上邊會好啲。哇！頂對面係咪已經係北韓啊？有啲荒蕪，有啲似喎。整體就咁睇咧，樓下啲車同人係好多，但上到嚟又冇咩人喎。唔知係咪全部人都去晒 Starbucks？ 因為呢個咁嘅展覽館咧係冇咩人真係。好似都唔係，問下人得唔得？終於揾到個職員問下。哦。OK，thank you。間 Starbucks 喺嗰度喎，喺上邊喎，搞唔掂，翻去揾司機先。車係上到去，等我同司機講揸車上去先。차량은 더 이동이 안 돼요.
车辆不能再移動了。哦，OK，then I walk，I walk。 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架車咧係上唔到去，所以我哋要行路上去。唉，人生，我要經過呢條吊橋，然後去到對面啲路，跟住再慢慢行上去。但呢條橋好穩陣，我完全唔會搖嚟搖去。唔好意思，我收翻，好似有少少搖，同埋小弟有啲畏高，望到下面有啲驚驚地。唔好搖啊！頭同尾，成條橋係咁揈嚟揈去，哇！好得人驚，呢條橋好凍，哇！我手因為呢度咧可能近海啊，有海風啊，哇！啲風吹埋嚟咧係勁凍啊，哇！黐線！而家下晝已經咁嘅溫度啦，哇！而家有成4度，哇！都咁凍嘅，我諗係因為啲海風太勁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，全部人都上緊係 Starbucks，一陣間 Starbucks 應該係爆晒人啊！終於見到個 Starbucks logo 喺上面，細細個綠色嗰個就係只要保持個信念，任何事都有可能發生。前幾日我仲喺香港屋企睇緊呢個新聞，幾日後堅持住個信念，排出去慢行，終於嚟到呢個 Starbucks， 有泊車喎，到底係咪真係可以泊車上嚟啊？唉，我都唔知。我而家喺正門，已經聞到炒咖啡豆嘅味，好香啊！呢度真係冇咩旅客，身邊全部人咧都係韓國人嚟，哇，好多人啊！全部人都用 Starbucks， 入邊有 talk 好似講緊。哇！終於到啦，最近北韓嘅 Starbucks。哇！對面就係北韓，好多人拎緊呢啲望遠鏡啊，望緊。哇！黐線，勁多人！呢間 Starbucks 係爆晒人，係揾位都揾唔到，因為佢啲窗口同座位咧係對住北韓，所以咧好多人會揀嗰啲位，一兩咖啡一路咧就望住北韓咁樣。呢度啲嘢飲好似冇乜分別就同平時 Starbucks 都係蘋果汁啊，同埋啲蛋糕等等嘅東西。哇！喺呢間 Starbucks 入邊飲嘢係冇可能嘅，一定要去出邊飲。黐線，邊有位？係Can I get a hot Americano？ 係，감사합니다。呢度嗰啲產品有冇咩分別啊？睇下先，好似都係嗰啲嘢嚟嘅。我以為有啲北韓嘅產品添，即係咩嘢北韓紀念杯嗰啲。咦唔係喎，都係呢啲公仔喎。但係我諗啲公仔應該間韓國 Starbucks 都有嘅。我可能係呢度唯一一個旅客，全部人都講韓文嘅。好啦，我收翻啱講完，已經見到有外國人，搞唔掂啊！太多杯啊，我都喺出邊等啊。哇！入邊好熱啊，爆晒汗啊！可能因為開暖氣啊，或者太多人啦。哇！而家飆晒汗，黐線，勁多人排緊隊拎嘢飲。哇！超級清楚，完全見到晒對面嗰啲屋。哇！我唔知道大家聽到啲咩，因為呢度太大風啦，可能好嘈啊。完全一個人都見唔到咯。我對面原來咁多地方嘅就係呢啲啦，不過全部都唔知咩嚟嘅。咁其實上網睇咧話呢間 Starbucks 咧，距離呢個北韓1.4公里咧，就係中間咧隔住咗呢條河。咁呢條河咧就係中立軍事區嚟嘅，咁所以咧就非常之近呢個北韓。我終於見到有人，我見到個農民喺農田上邊行緊路。哇，都好多人啊，有10個8個，用手機影唔影到咧？其實，哇，都得㗎喎，都真係得，係好難搞，就咁影算。呢個已經係我最近嘅影法。啊，仲有得轉季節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嘅呢個位咧，就係北韓嘅開封郡啊。有啦！哇，一大堆農民。哎呀，有啦，終於見到啦。上邊呢有啲屋咁樣，都係一間間咁樣，都好荒蕪。呢邊都係啲農地、海邊，冇其他嘢咯。有冇啲古墳啊？咦？呢度有啲標語啊！我記得啦，上網講咧話呢啲標語係唔知保衛國家啊，嗰啲車都冇搞，好似呢啲應該係哨站嚟。呢度都有個人行緊，跟住呢度有人擔住好大嚿嘢，炎熱夜深啊！我要拎翻我杯嘢飲啊！唔知我杯嘢飲係咪凍晒啊？哇！如果凍到個嘴咧歪晒，講唔到嘢。Thank you。終於攞到杯咖啡，有冇位坐啊？冇位啊，好似竟然啱有人走，俾我揾到窗口位，終於可以喺呢個角度飲咖啡睇北韓。唉，真係飲杯嘢先。好啦，我已經證實咗呢度嘅 Starbucks 咖啡同平時嗰啲差唔多味，冇咩特別話好飲咗，好開心啊！大家好 chill， 休閒觀賞北韓之旅。呢度有啲北韓嘅人仔喺度行緊，呢個畫面真係好正。佢係咪都望緊我哋？終於見到第一架車。呢度有個每日嘅時間表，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。星期6日就收4點半啦，平時收4點。星期一係休息，應該差唔多4點半。我哋都應該差不多離開啦。我想講真係好難想像，只係隔住一條河，個世界已經爭咁遠。即係我唔知對面嘅生活咧有幾悲慘啊！哇，即係咁近，已經係兩個世界嚟嘅，好感慨㗎啦。翻嚟入口，我哋又要行翻落去。即係我本身諗住都係，咁遠睇冇乜嘢，但係哇，原來真係
好震撼，親眼見到。我之前有睇過其他人片咧，我離開嘅時候咧，聽到你北韓嗰邊播歌，即係播啲好民族嘅音樂。但係今日暫時又聽唔到，但唔知會唔會有機會遇到佢哋啲氣球啊？因為好似話佢哋成日飄啲氣球過嚟，有屎有垃圾有剩。但係呢邊幾歡樂，北韓嗰邊會唔會都係咁？唉，咁啊 ，anyway，而家我哋翻架車，跟住咧就翻首爾。我非常之推薦大家嚟呢度，不過唔需要咁凍嚟嘅，好痛苦。而家又行緊我哋條橋。咁啊，小弟而家離開啦。如果大家唔明我想知啊，歡迎留言問我。今日就係咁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訂閱、like、share、留言、follow 翻連結，上 Facebook 加入我 Patreon join 埋呢個會員。如果想今日聽嘅產品有咩 hash 度，想睇其他更加精彩生活頻道，就 KBB Channel 靈異頻道就 A P 人生。Thank you， 大家嘴都歪埋凍到。拜拜，未來我哋喺北韓再見。如果有機會嘅話。